1948年1月7號，一名二戰資深美軍機師駕駛 F-51戰機飛越肯塔斯州。原本咧佢只係返緊基地啦，但係咧途中咧軍方控制塔突然要求佢哋轉向，協助調查一個喺地面好多人都同時見到嘅巨大、明亮而且冇辦法識別嘅空中物體。三架戰機咧就開始爬升啦，高度就越嚟越高啦。其中有2名機師咧就先後退出嘅，但係領隊咧 Thomas 咧係冇停到嘅，佢繼續向上追住嗰個一直出現喺佢前面嘅不明物體。之後咧無線電就中斷咗啦。幾十分鐘之內 ，Thomas 嘅戰機咧就喺肯塔基州度墜毀，機身高速解體，機師當場死亡。於是咧一直流傳咗個超過70年嘅問題出現啦。Thomas 係咪真係追 UFO 追到死呢？軍方最初就話佢追嘅可能只係金星，冇錯啊，係太陽系8大行星之一嗰一粒金星嚇。呢個答案一出咧，聽落咧就確實係幾牽強嘅，即係一粒肉眼只會見到光點嘅行星。點樣可以解釋目擊者口裏面見到嘅巨大啊、明亮而且係有輪廓嘅物體呢？更加重要嘅係，後嚟連軍方參與重新調查嘅調查人員都指出，金星最多都係當日個方向係接近啫，根本就解釋唔晒當日下晝主要嘅所有目擊同啲人見到嘅嘢。之後咧，軍方就開始轉態啦，答案咧就變咗係當時帶有保密性嘅高空研究氣球。問題就係啦，直到今日啦，仍然係冇一條完整嘅證據鏈可以證明當日經過現場嘅究竟係一個氣球啊，定係啲乜嘢嘢？更加麻煩嘅係，網上面流傳咗幾十年，聲稱係 Thomas 嘅最後通話嘅完整對白啦嚇，可能根本咧就唔係一份完整嘅原始錄音，即係有可能係假嘅。大家咧可能以為 Thomas 嘅最後通話咧一直係錄音保存落嚟，但係查翻晒所有公開嘅檔案，根本揾唔到一份可以驗證嘅完整原聲。網上面流傳嗰段完整版咧，其實係由唔同年代嘅證詞、書籍同埋電視節目合併出嚟嘅。而點解今日要講一宗1948年嘅 UFO 案呢？因為近年咧官方咧正喺度重新整理同埋大量公開 UAP 檔案啦。但係同一時間，網絡咧亦都用好多 AI 同埋好多舊嘅新聞啊、傳聞啊，包裝成真實嘅錄音同埋解密嘅內容。咁 Thomas 呢件事咧就正好俾我哋睇到一宗真實軍事事故點樣由未能識別嘅物體變成金星、氣球，再變成一場外星攻擊嘅故事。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要查呢一單案咧，首先要確定一件事先。當日究竟係咪真係有人見到一個不明物體呢？軍方咧亦真係派個軍機去調查呢？定係成件事只係一名機師墜機之後就俾啲報紙啊同埋 UFO 嘅作家咧就越炒就越誇張。答案係咩呢？係事件本身咧係真係發生過嘅。不過咧我先講清楚，1948年留低嘅原始檔案咧就唔係好完整嘅。部分文件後嚟亦有損壞，冇一份完整無線電嘅錄音或者雷達嘅軌跡，可以將當日每一分鐘都完全還原。所以咧，以下時間咧只可以理解為根據同期文件同埋證人資料所作嘅重建。但有幾個關鍵嘅事實嘅，多份資料裡面咧係一致嘅。1948年1月7號下晝大概1點幾啦，肯塔基州警察咧就開始收到一啲報告啦。有人話天空上面出現咗一個體積非常大、顏色偏白，而且移動得非常之慢嘅物體。州警之後就打電話去美國肯塔基州內克斯堡軍事基地裡面嘅
哥德曼軍用機場。咁洛克斯堡咧就係大家成日都聽到啦，以黃金儲存庫聞名嗰個地方啦。不過咧今次事件咧涉及嘅係基地裡面嘅軍用機場同埋呢個控制塔。咁警察就問控制塔啦：喂，附近係咪有一架特別巨大或者外形古怪嘅軍機喺度飛緊啦？咁答案係冇嘅，但係啲電話又冇停過喎。嚟自唔同地方嘅報告咧就陸續傳入，有人咧形容佢係圓形，有人就話佢係降落傘，亦都有人話佢係反射住陽光啊，呈現白色或者銀色。部分轉述咧，甚至咧就估計咧個物體咧可能有250至300尺闊。嗱，但係呢個數字咧就唔係量度出嚟㗎，係目測嘅啫。因為冇人知道個物體有幾遠，亦都冇可靠嘅雷達佢嘅距離啦。因為天空裡面咧冇一樣嘢係可以俾目擊者比較嘅物體，所以咧實際大小可能同目測嘅感覺係相差得好遠㗎。大約啦，去到下晝1點45分左右，控制塔人員咧亦都開始親眼見到呢一個不明物體啦。唔係一個人喎，係多名軍方人員輪流用肉眼同埋望遠鏡睇到，但係仍然冇人可以確認佢係啲乜嘢。即係換句話講，呢單案咧就唔係 Thomas 一個人喺高空上面見到一點光之後就自己追上去，係佢出現之前，地面嘅警察、唔同嘅地區嘅居民同埋軍方嘅控制塔人員已經追蹤咗個物體一段時間㗎啦。而大概1個鐘左右啦4架肯塔基州空軍國民警衛隊嘅 F-51戰機就啱啱由佐治亞州飛翻去路易維爾，經過附近嘅空域，控制塔咧就聯絡機隊啦要求佢哋，喂，不如你哋改變航線啦，幫我哋協助我哋去識別下呢個不明物體究竟係啲乜嘢。嗱，咁4架飛機裡面咧，一架咧因為呢個燃油同埋原定嘅航程問題咧，就繼續返航啦。咁其餘3架咧就開始轉向調查啦。帶隊嗰一個咧就係當時25歲嘅上尉湯馬士曼特爾。嗱，佢並唔知道自己即將追逐一架外星飛船嘅。咁控制塔咧亦都冇命令佢要擊落任何目標啦，冇嘅。當時咧佢哋接到嘅任務咧其實係非常之直接嘅，喂，同我飛近一啲，睇清楚天空上面嗰嚿嘢究竟係啲乜嘢嚟嘅。但係咧，當3架戰機慢慢爬升嘅時候，呢個原本只係協助識別嘅任務，亦正式進入咗一段冇辦法回頭嘅倒數。因為咧之後冇幾耐咧，另外2位機師啦就先後退出咗啦。剩翻 Thomas 繼續向上追，大概下晝2點45分左右啦。佢透過無線電報告啦，自己已經見到嗰個物體啦。目標咧唔係喺佢正前方，而係喺佢前方更高嘅位置。即係話 Thomas 咧想飛近啲睇，就只有一個方法嘅啫，就係繼續攀升。咁咧根據咧控制塔人員後嚟留低嘅證詞啦，嗰個物體非常之明亮，而且咧睇落去個體積係非常之巨大嘅。部分證人仲記得咧 Thomas 曾經用過類似金屬物體嚟形容嘅。嗱，不過咧呢度要講清楚先。嗱，我哋今日咧係冇一段完整嘅原始錄音可以逐字核對佢當時講嘅每一句説話。嗱，現存嘅內容咧主要係嚟自控制塔人員嘅書面證詞同埋事後嘅回憶。而幾名證人咧記得最一致嘅一點咧係咩咧？係 Thomas 曾經為自己定下嗰一條界線。佢話如果繼續升，大概攀升到2萬尺，如果去到呢一個高度仍然係冇辦法接近目標嘅話，佢就會放棄。嗱，聽落去咧，佢係好保持理性嘅，唔係盲目去追嘅。咁升到2萬尺睇唔到就調翻轉頭㗎啦。嗱，如果有睇 Iron Man 嘅都知道，飛得太高係會好凍，會結冰㗎嘛。但係隨住咧3架戰機不停向上升，另外2個機師咧就開始發現啦，佢哋已經冇辦法再同 Thomas 保持咗同一個高度。今次任務咧本來只係臨時加入嘅啫嘛，大佬又冇 plan 又冇計劃嘅，無啦啦叫我去追，係咪先？佢哋係冇預計過要追過一個高於自己太多，而且似乎永遠保持距離嘅目標。咁高度啊、氧氣保障同埋身體不適咧，就開始成為咗一個問題啦。其中一名機師咧就停止再攀升啦，咁另一個咧亦都退出咗追蹤啦。咁原本3架戰機一齊追蹤嘅調查，去到呢一刻就淨係得翻 Thomas 一個。但係咧 Thomas 咧唔係一個冇經驗嘅新手嚟嘅，佢雖然咧只係25歲，但係咧佢已經係一個2戰資深運輸機師。佢曾經咧參與過軍事嘅飛行任務啊，獲頒傑出飛行十字勳章啊，同埋呢個航空勳章。咁戰爭結束之後啦，佢加入咗肯塔基州空軍國民警衛隊，更加成為咗飛行小隊嘅領隊。所以咧呢一單案最令人不解嘅地方就係唔係一個新手機師見到怪嘅嘢就直接衝上去，而係一個受過訓練、經歷過戰爭
真，而且應該非常清楚飛行風險嘅機師，點解見到2名隊友都退出咗啦，仍然都唔停嘅呢？Thomas 繼續攀升嘅喎，咁地面控制塔啦，仍然可以見到天上面嗰個物體，但係無論佢升到幾高都好，個目標就永遠都喺佢上面。佢以為自己淨係差嗰少少距離，之後又再升多啲，咁接近多少少，再睇清楚少少，但係又發覺又一直喺上面，一直喺度追。但係當一名機師將所有注意力都集中咗喺前面嗰個目標，佢未必會即刻察覺到自己嘅身體同埋判斷力咧已經開始產生變化。咁 Thomas 咧再一次無線電聯絡嘅確實時間咧喺唔同資料入面咧都有唔一致嘅，所以最後一次咧大概就係1510至1518之間左右啦。可以確認嘅係控制塔之後咧冇再收到佢嘅回應，而 Thomas 咧就失去咗聯絡。嗰架咧 F51咧亦都消失咗喺其他機師同埋控制塔嘅掌握之中。冇人可以確定佢最後係升到幾高嘅，亦都冇人完整見到架飛機由攀升變成失控，中間經歷過啲咩過程。過咗冇耐啦，肯塔基州南部咧接近田納西州邊界嘅富蘭克林市附近，有人發現咗戰機嘅殘骸。諷刺嘅係咧，富蘭克林咧就正正係 Thomas 出世嘅地方。部分機件咧喺呢個高速下降期間咧已經同機身分離咗㗎啦。咁戰機撞落去地面咧，咁 Thomas 仍然留咗喺個駕駛艙裡面啦。佢係冇成功跳傘，亦都冇生還。一個原本只係協助辨認不明物體嘅臨時任務，就變成咗肯塔基州空軍國民警衛隊成立之後第一宗飛行殉職事故。事件發生之後咧，各種傳聞就即刻出現啦。有人話 Thomas 架戰機咧係俾 UFO 用神秘武器擊落，亦都有人話飛機咧喺半空咧被一股力量扯碎咗，甚至有人聲稱啦 Thomas 嘅遺體同埋殘骸出現一啲冇辦法解釋嘅異常現象。但係咧單靠事故本身啦，其實已經存在一個好普通、更加符合航空醫學，同時亦都更加可怕嘅解釋。因為高空缺氧咧最危險嘅地方，唔係你突然之間會暈低，而係當你仍然識得講嘢，仍然識得控制架飛機，甚至仍然覺得自己非常清醒嗰陣時咧，你嘅判斷力咧可能一早咧就已經失效㗎啦。呢個狀態咧叫做高空缺氧，飛得越高，空氣入邊可以供身體使用嘅氧氣就越少。但係氧氣咧唔一定會令到你先呼吸困難嘅喎，或者即刻暈低，未必㗎。佢咧可能係影響咗你嘅視力、反應速度同埋判斷力。有啲人咧甚至會產生一種錯覺，覺得自己哇精神幾好喎，信心十足，一切咧仍然係受控制嘅。問題係呢個時候咧，佢可能已經冇辦法去正確評估個風險。咁 Thomas 咧當時咧正喺度咧高空攀升啦，一邊控制架戰機，就一邊望住前面個目標。喺航空心理入邊咧，呢種情況可以形成目標固着，即係咧一個人咧將全部注意力鎖死喺一個目標上邊，明明咧原本已經定好咗2萬尺就放棄㗎嘛，係咪先？但係當目標好似永遠都淨係差少少，佢咧就可能就不斷會同自己講：喂，再升多少少啊，再追近少少啊，再睇清楚少少啊。去到咧大概25000尺，一個冇足夠氧氣保障嘅人，平均可以保持有效判斷同埋操作能力嘅時間就剩低2至5分鐘，去到3萬尺可能更加只係剩低1至2分鐘，而且咧呢啲時間咧唔係代表幾分鐘之內就可以完全正常，之後突然之間熄機，判斷力咧、視野同埋反應咧就往往會喺更加早之前咧就開始下降。最合理嘅事故鏈咧係 Thomas 繼續攀升，缺氧令到佢判斷力逐漸下降。之後失去有效意識，架戰機可能先繼續爬升，然後失速旋轉或者進入高速嘅俯衝。當速度超過機體可以承受嘅範圍，部分結構就會撞喺地面之前分離。呢個咧亦都係可以解釋嘅。點解現場可以見到咁多飛機殘骸非常之破碎呢？唔需要先假設有外來嘅武器，亦都唔需要有一股神秘力量喺半空扯爛架飛機。有人可能會問啦，架飛機跌翻落低空嘅時候，氧氣增加翻啦，咁點解 Thomas 唔會醒翻呢？因為咧到咗嗰一刻咧，架飛機咧可能已經係高速旋轉或者俯衝，機師承受住巨大嘅離心力，機體亦都開始解體。即使佢短暫恢復部分意識，都未必有足夠嘅時間判斷方向，拉翻起架飛機，再避開地面。所以咧，到目前為止咧 ，Thomas 係點樣死亡咧？其實已經有一條相當完整而且符合航空生理嘅解釋，就係缺氧、失去判斷能力、失去意識。戰機高速失控，之所謂神秘射線，遺體會有好多個窿啊，或者殘骸輻射啊，目前都冇可靠原始證據去支持嘅。但係缺氧只能夠解釋 Thomas 係點樣墜機，仍然解釋唔到最重要嗰個問題。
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呢？究竟點解佢要不停向上追呢？而軍方嘅事故之後，幾乎就即刻俾咗一個答案。佢哋話 Thomas 追嘅咧可能係金星。喂，大佬啊，冇錯，就係太陽系8大行星之一嗰粒金星。其實咧呢個答案一出咧，聽落去咧就相當之牽強，因為金星距離地球數千萬公里，我肉眼望上都只係一粒光點啫。但係當日地面人員形容嘅係巨大明亮，甚至係有輪廓嘅物體。咁點解軍方會話係金星呢？係咪先咁牽強？點解佢會講得出口呢？原因係事故當日金星所在嘅大致方向，的確同部分目擊方位係接近嘅。加上美軍過去曾經發生過機師誤追金星嘅情況，所以事故發生之後咧，軍方就幾乎立即將金星列為解釋。但係問題亦都好快出現啦。首先當日下晝，金星可能根本就唔夠光，因為當時天空係有霧或者薄霧啦。咁其次咧，哥德曼控制塔有幾名軍方人員用肉眼同埋望遠鏡持續觀察個物體，佢哋見到嘅唔止係一粒固定嘅光點，有人形容佢係圓形啊、銀白色啊、旋轉降落傘，甚至乎係梨形。所以咧，後嚟咧參與軍方調查嘅天文顧問都認為，金星咧最多只係咧嗰陣時個方位接近，根本就解釋唔晒當日下晝嘅主要目擊。咁即係換句話講啦，金星唔係完全冇根據嘅，但係亦遠遠唔足以結案。更加尷尬嘅係咩呢？係軍方對外仍然一度堅稱重新檢查之後，答案係金星。但係當咧記者再追問啦，邊個重新檢查，用咗啲乜嘢資料，點樣排除其他可能？軍方又俾唔到一個清晰嘅答案。嗱，呢種混亂咧，未必證明咧政府掩蓋外星人嘅，未必嘅，但係就足以令到公眾覺得軍方自己可能都唔知道 Thomas 當日追緊啲乜。嗱，直到幾年之後，一名咧負責重新調查 UFO 檔案嘅軍官提出咗另外一個解釋，一個比金星合理得多，同時亦都更加敏感嘅答案。當時帶有保密性嘅大型高空研究氣球天鷗計劃。嗱，天鷗計劃唔係普通天氣氣球啦，佢係美國早期用嚟研究宇宙射線同埋高空環境嘅大型科研氣球。升到高空之後，氣球可以膨脹得非常之巨大。嗱，表面受到陽光照射，會變成一個非常明亮銀白反光嘅物體。而且因為膨脹程度同埋呢個觀察角度唔同咧，佢睇落去可以係圓形、梨形，甚至乎係倒轉嘅降落傘。嗱，呢個特徵咧就同當日目擊嘅描述咧係相當之接近嘅。更加重要嘅係，氣球漂浮喺數萬尺高空，地面根本就好難判斷個距離。如果係沿住視線方向慢慢移動，睇落去咧就好似停咗喺原地啦。對追蹤佢嘅機師嚟講咧，目標永遠咧可能只係差少少、差少少、差少少，但係實際上咧佢嘅高度咧可能係遠超戰機安全追蹤範圍。至於點解控制塔同埋國民警衛隊都唔知道咧？嗱，因為咧天鷗計劃咧，部分資料咧當時係帶有保密性嘅，同一個政府入面咧放氣球嘅部門同埋軍事基地同埋調查人員未必會互相通所有嘅資訊同埋資料嘅，所以一個人類製造嘅物體亦可以真真正正變成軍方眼中嘅 UFO。但係問題就係啦，合理唔等於已經證實。後嚟咧研究者提出過兩個具體嘅候選氣球，一個可能喺俄亥俄州放飛嘅，另一個咧就係事發前一日由明尼蘇達州升空切斷裝置失靈嘅宇宙射線氣球。嗱，兩者都有可能去飄到去呢個肯塔基州附近嘅，但係咧，直到今日啦嚇，仍然欠缺氣球編號、完整嘅飛行路線同埋目擊現場之間一條冇斷裂嘅證據鏈，所以咧最準確嘅結論係 Thomas 咧追蹤嘅物體咧最符合大型高空研究氣球，但究竟係邊一個氣球仍然冇辦法正式去鎖定嘅。而正正因為原始資料留低咗呢個空位啦，後嚟嘅人咧就開始幫佢成咗一個故事啦。嗱，加入一啲窗口啊、外星成員啊，或者神秘武器啊，同一段根本冇辦法去驗證嘅最後完整通話。嗱，今日咧網上面搜尋咧 Thomas 呢件事咧，好容易咧會見到一段非常完整嘅對白。有人話咧 Thomas 見到物體上面有窗口啦，咁有人話咧佢見到裡面有人，甚至有人聲稱佢曾經要求控制塔提供實彈，準備向呢個 UFO 開火。嗱，問題就係啦，呢啲説法咧都唔係嚟自一段完整嘅原始錄音。嗱，目前公開資料入面咧根本冇一段可以播放、可以核對，而且有清楚保存記錄嘅 Thomas 嘅最後通話。比較接近事件當時嘅證詞，只能夠支持幾個核心嘅內容，即係當日咧 Thomas 咧見到目標喺前方嘅上空，個物體非常之明亮，睇落去好大。部分控制人員記得佢可能用過金屬呢一類形容，而佢亦都講過
佢升到大約2萬尺咧，追唔到就放棄啦。咁至於一段電影式嘅完整對話，主要係後世逐層加上去嘅。1950年，飛碟作家當奴將零散嘅證詞啦寫成一段連續戲劇化嘅通話。去到幾十年後，一啲早期文件咧從未出現過嘅新證詞啊，就開始加入去一啲咩啊窗口啦、外星嘅人員啦，甚至乎係要求實彈呢啲咁嘅細節。最後唔同年代、唔同來源、可信程度完全唔同嘅説法，被合拼成一段最後錄音。所以咧，呢啲內容咧未必全部都係刻意造假，但佢哋肯定唔係同一份同期嘅記錄，亦冇證據顯示 Thomas 曾經見到外星人或者準備向物體開火。但係當原始資料留低空白，人咧就往往會用最刺激嘅版本填補落去。而 Thomas 事件咧最值得記住嘅咧，亦都唔係一段神秘嘅錄音，而係一宗真實嘅死亡事故。點樣由金星保密氣球到呢個殘缺嘅文件，慢慢被改寫成一段完整嘅外星攻擊故事。咁多位朋友，我會留喺美國一段時間，有冇加州嘅朋友或者三藩市嘅朋友咧，可以 email 我嘅，咁啊約下我，等我再了解更加多美國嘅事，好冇？多謝你哋。頻道嘅觀眾朋友，小弟誠意邀請散落世界各地嘅你，只要如果你中意玄學或者法科，或者對各種靈異故事特別有興趣嘅話，我都好歡迎你哋加入我嘅 WhatsApp 群組，一齊分享自己嘅親身經歷同埋感受，亦都可以俾我啦收集更加多靈異或者神棍嘅故事，等我可以分享上 YouTube 俾唔同嘅朋友知道啦。咁我哋個連結咧就已經喺影片簡介嗰度啦，等緊你哋啊！